大家好 ，ST 度，今次呢条片应该是正转的啦。咁就仲有16分钟先啲白卡车，咁就依家睇住第7卡先啦。等咗劲耐嘅白卡车终于嚟紧啦，好感人啊！超逼喎呢架，即将离开咯，好嘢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或者哥快啲嚟啊！快嚟，快嚟！呜呼，白卡车，快啲嚟啦！要知道边架系家噶。唔知边系家嘅咧，应该系诶。八卡。嚟啦嚟啦嚟啦！哦，数下先诶，吞口吞口吞口。见到未？有我系，我实整个鼓喺度咧，小鼓又狂揼啊！即将嚟啦嚟啦，见唔见到？我唔 zoom 近啊，横掂都嚟紧咯！耶，终于嚟啦！好耶！啊嚟啦，一号 D P。H， 咦，都系 H 喎。C M P D， 我都有 H 卡原来。啊，系啊。咁呢架呢卡咧，回程先去 H 啊。叮咚，耶！哇，电子屏幕啊，唉。啊！知唔知等咗幾耐啊？耶！好喊。咁就去一同二嘅連接位啦，嚟呢度嘅呢個位，好啦。影啊！好喊。唉，十点几变咗十一点几，救命！其他列车冇嘅 H 车厢喺度，依家系第6卡。请勿靠近车门。耶，走啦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真系估唔到，原来连呢度都整埋啊！变咗喎！哇，型啊型啊！好 Q 啊！Your Iranian behavior was fantastic while we were here. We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hospitality and your assistance. Did you have a special problem? We have no problem, sir. 他们在扣闸，有些时候就获悉，坐两手臂后退巡逻艇。
由伊朗軍方拖返嚟國際水域，再由美軍接走，到吸納爾嘅美軍基地延伸。美軍話保釋傳表示10個人喺抗命期間受到傷害。整埋第二條線添。呢個冇乜興趣，其實呢個好簡單，就顯示字呢個有得意啲。咁我專注呢個啦，嗰個冇咩好睇，係嘛？好咧，又遮住又忙，超忙。咁就呢個位嘅啦。咦，唔同喎，原來兩個版都。指住唔同方向喎，超得意。不如我哋去 H 咯，系咯，去 H 好似得意啲。请勿靠近车门，请不要靠近车门。呢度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系啦 ，H 好啦，呢个就系新增嘅车卡啦。好笑会 zoom 埋佢。Thank you.
紅塵轉車，之前喺新呢姐嗰個去新界西之旅嗰度應該有嘅咧，應該講過嘅咧。咁咧去我另外一個頻道啊，嗰度有我去搭輕鐵嘅行程嘅。咁就揾新呢姐，跟住一幅係一個冇得一個黑影，即係咩啊？冇相嘅。冇相嘅頻道嚟嘅，因為我都唔係搞過表演嘅，原本即係之前嘅啦，係之前搞嘅啦。啲影片已經搬曬 Marco Chan 嘅啦，喺入面啲頻道嘅，即係頻道入面啲片已經搬曬 Marco Chan 嘅啦。除咗幾條之外，因為嗰啲搬唔到啦，我已經剷咗啲片咧，咁就留低咗喺新呢姐。咁你想睇就過去啦。我試下睇揾唔揾到條 link 可以放落條片度，你嚟揾下啦。應該好易揾嘅啫，咩去新界之旅、搭輕鐵之旅咁兩個系列。咁就都係搭西鐵，不過就唔係呢格啦，嗰陣時都未有。美孚咯，咁快。啱冇，哎呀！前晚時我哋有見面，呢條線嘅特別之處，我覺得咧就係佢臨尾咧好大個彎彎位啦，同埋隔離車到站之後好快又走咯，開門冇幾耐，唔夠5秒已經閂門嘅啦，好似一開門即刻有廣播嘅咯，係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幾快？追唔到㗎啦，拜拜。哈哈，白卡車追唔到，拜拜。咁慢嘅咩？唔覺得快喎。快啲有廣播好冇啊！仲未有啊。
汽車總全程763公里，當中有電放78公里特殊賽段。由於當站賽段難度較高，故此故此被譽為決定性嘅賽站。分心。請勿靠近車門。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之后有排飞，八分钟车程。全部都貼曬貼紙，係啦，超怪噶，格列車都係。请勿靠近车门，请不要靠近车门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打破政治僵局，亦都政治不提，就仿佛问题唔存在一样。只要社会嘅对立撕裂改善，只要政治僵局咁耐未嘟嘅，讲完即嘟。經濟日報認為，近日港府對一啲野火嘅議題嘅處理手法，更加令到唔少港人對維繫法治精神、言論自由、學術自由，以至係力保一國兩制下本港嘅應有權益，深感擔憂。要促進社會和諧，上述議題實在不容迴避。可惜施政報告對此着墨有限，港人嘅憂慮仍然有待解決。施政報告推動多項經濟民生政策，值得肯定，但要促進社會和諧。俾市民大眾可以在平和的社會氛圍之下繁榮共享。港府從上要彰顯捍衞香港核心價值的決心，為港人建設物質富裕、心中安穩的家園。
啊，呢首歌要洗脑嘅，想洗我脑咩？好闷啊呢首。啊，停啊！啊，仲要停啦！啊！遮住個樣先。請勿靠近車門，前不要靠近車門。成日卜卜聲嘅，依家九條嗰列車嗰啲廣播。唔知點解咧，成日播啲統一咗嗰啲廣播咧，就會卜一聲喎，超好笑。即係卜，請勿靠近車門前，因為車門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卜，嘟嘟嘟嘟嘟，勁怪喎，唔知卜卜聲喎。哦，朗平。